撳到啊！就等陣你撞一邊，你見到？你睇下，呢邊係信號弱，嗰邊就 OK。我幫你 cap 緊呢圖，但你可以對照一下。嚟，我呢個就係別墅啦，呢度對打斜角就係別墅啦。咁即係中間嗰啲咩冇晒㗎咯喎。冇晒咯，拆晒咯。出奇啫。邵氏別墅。因為佢重建緊㗎啦嘛，而家哎呀重建緊添啊！停住先，唔好退出。有。退出。有灰色。我試下校下天線先。都唔得。返航。哦。嚟呢嚿嘢全部冇晒咯。冇人，拆晒。得翻個別墅，呢個就係別墅個上個位，呢度冇啦。拆晒咯。Oh no！係咪重建起租出去啊？睇個勢就似係啦。睇下個地圖先。不過係咁喐條天線喐到啱位。咁樣一邊咁樣，一邊咁樣咧，第一條。仲有咩方向㗎？可以咁樣嘅喎。係啊，唔得你嘅啫。試下先，打直。唔係佢又反航啊！條友醒目仔。咁樣。哇！嗰啲化妝間啲 building 全部冇收咯。聽到？得。睇呢度咧。你要拉呢邊筋先至可以錄影到你啊！我咁樣先似行山㗎嘛，係咪？偽裝緊行山嘅。使唔使喐啊？天線，使唔使喐天線啊？唔使。幫我試下有冇雨好過咯。剝咗冇啊，冇雨啊，而家冇啦。係咪要向嗰邊先得㗎？你個方向係咪要向嗰邊嘅個天線？我唔知邊邊嘅先。係啊，呢邊應該。係啊，會撞到我。嗰個人喺度做咩呢？係咪巡邏隊嚟嘅？冇理由㗎，電單車啊！天線弱，69%啊！LC 得3。你呢度真係飛唔到啊！天線。你飛呢個嘢。你夠唔夠時間返航啊？夠。你個 H 喺邊都唔知。我哋同個哈佬同啲哈佬咩？做咩會啲同個哈佬啊？呢度哎呀！好彩有絕招。天線，幫唔到。咩絕招啊？鬆。泳池。嗰人影出嚟個泳池咁靚，呢個泳池核突嘅。遮晒。冇圖傳。有失敗咗。